屌你老母！大家好，我係林尚義。屌你老母！又嚟到北斗神拳生死鬥第2屆大賽，我哋一齊重溫上一屆精彩賽事。屌你老母！上一屆冠軍紅牛幾撚精壯，打鏈到啲對手爆鏈晒腸啊，爆晒內臟出嚟，睇見都興奮啊！今屆賽事有我哋無線轉播，屌你老母啊！你哋唔係唔撚睇啊？哇！你睇佢啲腸噴疹啊！哈哈哈！屌你老母！你睇佢開心到哭燃咗。今屆初賽有我哋香港人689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屌你老母係嗱，我哋嘅689幾有自信，幾能 hit。出場啦！出場啦！哎呀，佢抽籤輸咗，俾人打先啦。希望佢封到自己嘅穴道，抵抗到對手嘅北斗天撞拳啦。哎呀，佢失敗咗啊！我哋一齊睇下佢隊友有咩意見。系训练，系区训练不足，我地格北斗之拳绝对系正版葛。